Hello， 我係一登。咁今日咧個天氣就超好啊，咁我咧所以就走落街咧就準備拍下啲 Vlog 啦，因為咧就嘗試下啲新玩意都未玩過啊！上次整完嗰個頭盔，加咗個360鏡頭防水殼，今日咧就要做測試啦。咁究竟可以做到咩效果咧？咁馬上開始。好，咁我玩下嘢先。先開機。開始試下將個360相機咧就裝落我嗰個防水殼嗰度，跟住再裝落個頭盔嗰度，跟住睇下有咩效果啊！因為咧本來諗住做示範咧就做爬樹嘅攀樹嘅，但係咧仲未揾到一個適合嘅地方我去做攀樹，咁所以唔做攀樹住啦，踩下單車先，簡單啲。好，將個鏡頭、相機鏡放落去，插埋佢，咁就準備可以開始啦。咁插咗落個頭盔度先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最低能嗰種做法，本來有 remote 有手機 remote 嘅，不過唔用住啦，用人手操作。開機，好，開咗機啦。戴上頭盔，咁就可以出發啦。好，馬上出發。睇下有咩效果啊？唔知㗎，呢個只不過係做一個測試嘅啫。開波。咩效果啊？翻去先睇啊！機拍咗1分40秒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睇下去邊度玩。
咗一排個輕功水上漂啊，之後咧係可以唔附加重量之下咧都做到12下。兩隻套啊，呢個新嘅，呢個舊嘅，呢個窄身啲，呢個應該闊身啲。咁啊，而家做測試。咁啊，闊身啲係比較容易啲插落去。咁實去試下咁樣踩單車先。震啊個地下！震啊個地下！發得好厲害啊！一路踩落係咁發下咧，唔知翻有咩效果啊？可能會頭暈啊喺度。都發得好厲害啊！一路踩落係咁發下咧，唔知翻有咩效果啊？可能會頭暈啊喺度。嗰度做個測試啊，只係。咁好啦，今日嘅測試就到此為止啦。咁係啦，咁睇下我製作出嚟嘅效果會係點啦。好，係咁啦，拜拜。